鬼掹腳咧，好多人一諗就會諗到一定係喺水裏邊啊，浸親啊，或者係游緊泳嗰陣時就唔知點解會掹咗落去就上唔翻嚟。咁好多時啲人咧就會諗埋晒啲都係嗰啲東西咁啊，就掹咗落去咁樣咯，嗬。如果喺玄學嘅角度嚟講咧，鬼掹腳啲人就會話一定係嗰啲東西咧揾替身啊，咁啊咁啱撞啱呢個時運低嘅話，咁樣就掹咗落去就取代咗佢嗰個位置，咁佢就可以再投胎。但係如果你用翻啲科學化嚟到分析翻佢嘅話咧，鬼掹腳嘅時候，其實咧我哋隻腳係應該係抽緊筋，抽緊筋根本隻腳已經係喐唔到。咁就好自然咁樣，你踩唔到水嘅話咧，你個人就想唔沉落去咧都幾艱難，因為個人越緊張咧，你就會越向下沉。咁呢個係事實嚟嘅。你反而輕鬆啲嘅話，個人仲加可以慢慢浮翻上嚟。所以咧，如果人真係喺個海裏邊瞓咗覺嘅話咧，佢係好自然咁樣向上浮，因為佢已經係冇晒掙扎，咁啊向上咁升咗上嚟。嗱，講一個真唔真實嘅例子俾大家聽下，咁啊呢個真係鬼掹腳，係日頭喺間屋嗰度。點解佢會有嗰種鬼掹腳嘅感覺呢？就係當然係佢有病啦。咁啊，然後佢根本就覺得隻腳咧係完全好似喺後方咧俾東西拖住，好似拖住咗成十幾廿斤嘅鐵或者係米喺後邊隻腳咁樣。冇辦法抬得高嗰隻腳嘅，係好重，好似千斤重咁樣拖住隻腳你行。咁呢啲就真係叫鬼掹腳嗰個感覺。有一啲類似鬼掹腳唔舒服嘅例子咧，例如隻腳瞓覺嗰陣時咧，好似好麻、好痹啊、好酸啊咁樣。咁其實呢啲根本係血氣唔通啦。咁你瞓覺嗰陣時，成隻腳咧就冤晒，或者好似俾蟻咬咁樣。嗱，我哋又講翻喺水裏邊俾鬼掹腳嗰個感覺，咁不妨就可以諗翻，其實游水之前有冇做一啲熱身嘅運動呢？伸展下、拉下筋啊，或者嗰排自己嘅身體狀況係咪比較差啲呢？咁游兩游根本已經係覺得力不從心，咁啊夾硬要游落去嘅話，咁啊真係想唔變得千斤重墜咗落去都幾艱難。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如果我哋講翻科學化少少嗬，咁譬如好似話游水或者係做運動之前，啲教練啊、老師啊都一定會講做下拉筋先啦，伸展下啦，咁樣就會冇咁容易扭傷啦。咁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如果係玄學嘅角度嚟到分析嘅話咧，鬼掹腳嘅感覺就係話，點解會咁容易埋到自己身咧？梗係自己陽氣唔夠啦。點解會陽氣唔夠咧？營養唔好咯。呢個係最簡單嘅答案嚟嘅。如果營養角度嚟分析嘅話咧，抽筋我哋通常咧就會話俾佢聽，你係缺乏微量元素。咁微量元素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咁啊，鋅、銅、鈣、鎂、鉀、磷、鈉嗰啲都係微量元素嚟嘅。咁或者曬下太陽咧都係有幫助，因為呢個係補翻個鈣同埋補翻你嘅微量元素。嗱，當突發性抽筋嗰陣時咧，最好就身邊有個朋友幫手啦，就將啲筋啊盡量同佢鬆展翻、拉翻直佢，咁樣就會舒服好多。咁平時自己咧都要做翻一啲保健啦，咁啊自己做下鬆筋啦，或者係飲翻一啲可以舒筋活絡嘅東西啦嘅產品。咁啊，例如好似呢一隻銀蜂蜜咁樣啦，咁好多食用者咧都會有個見證分享翻嚟嘅。咁譬如佢飲咗之後咧，佢會覺得佢啲筋咧會鬆軟好多。例如咧隻腳原本係可以只係可以抹到咁少少嘅話，佢可以再個盤再可以再開翻咁多，咁啊慢慢就會再開得會好自然嘅。咁呢一個都係一啲真正嘅見證分享嚟嘅。嗱，特別值得一提咧，就係呢隻銀蜂蜜咧，佢係一個唔甜嘅蜂蜜嚟嘅。咁佢有微量元素喺裏邊啦，咁啊仲有維他命 D，咁啊所以可以保障翻筋腱嘅活動柔軟度啦，同埋係可以補翻啲骨骼嘅健康嘅。但係如果有啲朋友就話唔甜嘅蜂蜜我唔中意飲㗎，咁啊嗱，好簡單，配合埋呢一隻綠蜂蜜就最好啦。因為咧呢兩隻蜂蜜咧夾埋一齊咧，嗰個味好好。咁呢個綠蜂蜜又特別滋潤啦，咁特別係啱而家呢一啲咁樣嘅秋冬季節咯。咁同埋咧，如果有食開我哋嘅保健品嘅朋友咧，都會知道，同埋會感覺到，因為身體會話到俾你聽嘅。食開保健品，你個保健品係要得㗎。你會發覺咧，呢一輪嘅傷風感冒咧，埋唔到你身嘅。你會留意到點解出邊啲人有啲要攬晒頸巾，但有啲人可以着短袖衫，身體唔同咯。咁你個抵抗力好，咁你自然你自己身體嘅防禦機制咧就會好。咁食保健品咧就唔係話要即刻見到個功效，因為佢唔係藥物嚟嘅，佢係保住翻你身體嘅健康。所以有啲乜嘢傷風感冒咧，都會比較難埋你自己嘅身嗰度。
咁啊保健品就保住健康嘅作用就係咁解啦。